講你都唔信啊！10零萬首期住別墅啊，就係呢層10零萬嘅首期就可以攞低上下4層嘅別墅啦。每一層咧都帶花園、帶車庫嘅哈，月供都係5000零蚊嘅啫。你係咪以為呢度係山卡拉地方啊？其實呢度配套係好完善㗎哈。出門咧佢就會有直通巴翻到香港㗎啦。仲有1+1啦，大型商超啊，都喺呢度附近街市都有嘅哈。你睇呢個客廳做咗6米嘅挑空嘅哈，非常高檔。呢啲咪名堂絕戲咯。呢邊做咗個功能房，平時朋友過嚟喺度飲下茶啊，都非常 OK 嘅哈。上邊咧做咗個3個套間嘅，負一層咧係做咗浴缸同埋桑拿房、KTV 嘅哈。呢邊咧就係做咗個6人嘅餐台嘅哈。仲有呢度係就係廚房啦，非常方便。啲朋友翻嚟啊，坐喺度飲下酒啊，傾下偈啊，都非常舒服啊哈。有興趣揾鐘仔攞資料啦。